好，你好，喂，係你好，呢邊係廣州2345政務服務便民熱線，工號1915，先生你好，係你好，係你好，呢邊喺我哋熱線有收到先生你通過12345網站登記工單上嚟，話嗯，針對翻我報工單編號定係嗰個直接內容呢？先生，因為有一你個工單邊編號樣都得，係咁我報個完整工單編號俾你，嗯，0126015234767401，該工單呢，就喺於27號，即係琴日下午6點15分啦。我哋有針對翻你反映嘅事項，要求緊急攔截，立即停止6個子彈向海童街道及原基層派發。請問是否要撤銷呢個工單？你回覆上嚟就話唔需要撤銷，但你涉及到嘅嗰個轉派單位唔好俾到嗰個基層，唔好意思啊，先生，冇所唔好俾謂冇所謂，到基層，係咁嘅。咁根據翻熱線呢邊嘅案件流程啦，係按照呢個由政府部門進行呢個職能流轉嘅，就唔係我哋去規定呢個轉派單位嘅，我哋係按呢一哦，個呢個係投訴嘅事信訪投項內容。訴嚟嘅喎，你將嗰六個子彈裏面，你有冇睇過咧？嗯佢係連嗰六個子彈係將佢投訴海棠街嗰啲嘢都全部發翻晒落去喎，呢個係先生係咁嘅。嚴重嘅嗰個程序違反嗰個程序嘅喎。先生，點解你可能需要先向你你。哋唔立即因為當日你哋之前嗰個單，我係已經係即刻打咗嗰個非常不滿意，同埋即刻發咗呢個401呢個單過去俾你哋一路都冇攔截到，而家都冇攔截到喎。而家人哋佢成個基層好咩好，人哋都知道喎，而且佢對上嗰個單號已經係指定係唔可以派送俾佢。呢個單係已經係第25次流轉，按照講按照12345嘅流程係超過3次無效流轉嘅話，要提級處理嘅喎。點解佢冇提級處理，仲要將投訴基層嘅嘢流轉落去基層嘅？呢個問題好嚴你好，重嘅喎，因呢個為先同你因為已經講一下。係寫住係要抄送俾紀委，抄送俾檢察院，你哋都冇做喎。因為你睇到你好，佢嗰個附你先講件裏面先啊，先生。20次到25次佢嘅回覆，其中第24次係有5個子彈係申請咗2次複雜延期，而佢嘅所有嘅回覆由20次到25次，佢都係複製黏貼喎，簡單嘅複製黏貼。呢樣嘢點解我想問係點樣去審核俾佢通過咗？而且我答覆係非常不滿意之後呢，係冇一個反饋流程嘅。而家呢幾年都好似冇咗個反饋流程。先生，你呢邊描述完啦，係咪？我描述嘅喺個投訴裏面已經描述咗啦，但係你答覆我嘅嘢呢，唔係按照嗰個我投訴嗰個嚟答覆我。你唔好同我先生，講話咩咁呢邊先向按照你。屬地咩流程，因為上面第一個已經註明咗，佢唔係話直接係唔好流轉去，唔好流轉去街道，因為你由16次到24次，佢已經係你哋已經係派單係俾海珠區政府噶啦。海珠區政府你如果係已經有6次，幾多單啊？算你分6單啦，有啲係分咗7單嘅。咁你6次36個投訴都係無效流轉嘅話，呢個本身一早就係應該要提級嘅咯。點解你哋12345嗰邊冇做一個提級處理？而且我係申請咗嘅喎，唔係，即係就算係正常嘅流程，唔需要我申請，佢都係已經係提級嘅。點解我申請咗，第一個佢冇提級，第二個你將佢嗰個我係投訴嘅基層嘅嘢，你將佢拆解成普通嘅投訴工單，嗰5個單嘅單號，嗰5個單嘅內容，呢樣係好惡劣嘅喎。
你應該係一係解釋俾我聽，你攔截咗單未先？你有冇攔截到佢先？定係已經係去咗邊度？呢個單嗰個流轉情況係點個樣？你係咪應該第一時間而家應該話俾我聽？問我係咪要撤咗呢6個單？我係唔會撤呢6個單嘅，因為呢6個單本身就係證據，你1、2、3、4、5違規肢解重案。好，先生，咁我呢邊可以講啦，係咪？可以，你話俾我聽呢6個單而家嘅流轉情況係點個樣？首先關於工單，我哋呢係會按呢一個職能嘅職責去進行呢一個轉派。咁你嘅工單已經有當時嘅工作人員進行工單嘅拆解。你唔好同我講呢啲拆解，因為你拆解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嚟㗎啦。我哋係唔會係冇呢一個所講嘅攔截呢個操作，係只有你有冇攔截呢個操作係你嘅問題，你係點樣回收翻佢？因為呢樣嘢佢被投訴人已經知道晒呢啲嘢。你而家係人為肢解重案線索喎，惡意降格定性喎，縱容核心機密泄露喎。你有冇睇我發俾你嗰份法律聲明啊？咁先生，我呢邊先講完我呢邊要講嘅內容先。你講嘅內容，你唔好同我講你複述一個你程序嗰啲乜乜物。我就係問你，而家呢幾份工單流轉咗去邊度？已經流轉到去邊一級？流轉咗幾長時間？你呢個到陣時喺書面嗰度答覆我。你喺辦結個書面嗰度答覆我，一定要。而且你嗰個流轉嘅個日誌，你一定要俾翻我。因為呢樣嘢我肯定我到陣時要追究你哋1、2、3、4、5。你唔好話你有冇攔截，呢樣係你自己做錯咗嘅。因為嗰份單寫明佢係以咩投訴為主，你點解會將佢降格嗰個重案線索？我以降格個定性，因為係投訴海棠街道嘅，你點解會變成嗰個咩啊？解釋說明不清晰？呢啲你要清晰回覆我呢樣嘢嘅喎。點解會變咗佢係解釋唔清晰咩？佢解釋唔你嗰份文件，佢嗰份 PDF 文件放上去幾位，佢已經係範文嚟㗎啦，係欺詐法係嗰個咩欺詐？你哋講嘅職務欺詐同埋嗰個咩啊？嗰啲係範文嚟㗎啦，佢冇一句話係啱嘅。你哋1、2、3、4、5係點樣審核通過？然後將呢個作為一個處理結果俾翻我，而且我係26次你幾百份嘅嘢，佢嘅評價都係非常不滿意嘅。咁佢點解佢可以不停喺佢呢度流轉，而唔去做提級處理？你嗰度寫得好明顯㗎。我對上一個我投訴嗰個工單，你拆解6項嗰個，你係已經寫明係按照我嘅要求發到去相關嘅部門。但我睇過所謂嘅相關部門嗰6單，全部都係海珠區政府，而且佢係同24次、24、23次嘅投訴嘅你哋嘅回覆內容係一致嘅，佢亦都係會一路下放到去基層嘅。你呢個係嚴重泄密嘅喎。佢如果佢到陣時佢將嗰啲咁嘅證據全部銷毀晒，你哋嘅責任好重嘅喎。如果下面出現咩火燭啊剩，就算你而家你呢個電話打過嚟，我唔知你係咪主管啦定係咩領導，你都一樣係刑事責任嘅喎。所以你最好你安排你個領導，你盡快俾電話我，唔好再拖啊呢樣嘢。先生，呢邊我係針對翻呢邊係代表廣州1、2、3、4、5定冇服務員。我知道你肯定係代表1、2、3、4、5，因為你打得電話過嚟你就代表佢，但係你最好揾你嘅領導直接打電話俾我處理呢件事，因為呢件唔係普通嘅
少嘅投訴，少嘅成，因為呢個係一個整體嘅案件投訴，你咁樣將佢惡意降格、按意性嘅，你嗰份法律聲明，你有冇睇先？嗰啲附件你有冇睇先？翻你當時喺公單中提到要進行呢一個攔截嘅呢個操作，咁呢邊致電翻俾你係解釋翻，我哋呢邊係冇攔截嘅，只有撤單唔轉派俾職能部門，同正常按照呢個職能流轉進行轉派嘅。咁你哋如果你哋造成呢個已經造成呢個危害，係點樣處理先？已經造成泄密，已經造成成呢個係點樣處理先？你係應該話俾我聽呢樣嘢，唔係話俾我聽你處理唔到，要我去撤單，同你掩蓋呢個錯誤。你琴日係6點幾，下晝6點幾發咗條咁嘅短信俾我，要我喺網上去處理。網上處理嗰度呢，佢將我嗰個舉報變成係建議，然後佢嘅引導係叫我點撤單。呢個情況係好惡劣嘅喎，因為佢第一單人嗰度已經係註明呢樣嘢係要做乜做乜，唔可以做乜。你喺你第一單嘅回覆裏面根本冇話俾我聽，你違反咗呢個規定，你係已經違反咗呢個規定，將呢單派咗落去海珠區政府。佢6單喺海珠區政府6次喺海珠區政府流轉，已經係構成佢已經嗰個不辦案啦。咁點解佢唔提及啊？佢本身就應該提到屎啦。你係俾案件嘅屬地處理，咁廣州都係佢嘅屬地噶，佢都係屬廣州噶。佢6次唔處理，咁你個提及，你係咪應該提到屎啊？而且你六個分單裏面係將我嗰個投訴原本直抄落去，所有嘅附件，我嘅聲明，我嘅成，你係直接咁樣發咗落去嗰6個公單裏面。而家嗰6個公單已經係流轉咗幾多日啦？已經係流轉咗3日，起碼72個小時噶啦，到而家。所有如果佢要銷毀紀委要查嘅證據，檢察部門要查嘅證據，佢如果銷毀咗嘅話，你話俾我聽，你哋1、2、3、4、5，你代表嘅係1、2、3、4、5，你話俾我聽，你哋將會負咩責任？你話撤唔到呢個單，你話追唔翻呢個單，係你哋嘅問題。因為呢個單你落咗去，你追唔追翻嚟，而家已經係既定事實嚟噶啦。你話俾我聽，你哋將承擔咩問題？呢個公單嘅流轉係邊啲人操作過？係邊啲人審核嘅？呢個日誌你一定要俾翻我，因為呢樣嘢我就算去我而家再對翻去檢察部門，再對翻去紀委，人哋都要問我噶。你1、2、3、4、5邊個派嘅單？邊個審嘅單？邊個批嘅單？佢流轉咗去邊度？根據翻你依家描述，係針對翻當時個公單熱線冇進行呢個提級，一個冇提級處理，第二個你根本冇通知過我，你亦都冇問過我咁嚴重嘅事，你1、2、3、4、5你都唔去核實，唔去成，唔去睇清楚又係咩問題，你就按照你自己以為嘅嘢去派咗單，將呢個案件流轉咗去基層，呢個責任你哋係揾邊個去負責？林先生，關於你對於熱線冇提及進行呢一個處理嘅話呢邊幫你核實相關資料，請唔好掛機，稍等1到2分鐘。請稍後。请稍后。
請稍後。先生你好，咁就新代。嗯，針對翻你要投訴熱線呢邊冇進行呢個提及督唔辦，呢邊係冇需要登記提公單。呢個冇提及督辦，仲係一個你我針對你熱線係問你呢個泄密情況，呢個法律責任，你揾邊個去承擔？邊個公號？邊級？先生你提到嘅呢一個信息泄密係點樣一個情況？你有冇睇嗰份文件？有幾多個？有幾多個文件㗎嚇？呢份你講嗰個單號有幾多個文件？你知唔知啊？有冇睇過先？先生呢邊你上傳嘅文件呢係有9個嘅。有9個係嘛？係有9個附件。有9個附件，你知唔知邊個係重心啊？唔係，你想反映你嘅係我哋知唔知邊個係定係邊個係之前嘅投訴重心先？你有冇去睇過？知唔知邊個係我投訴嘅嗰個附件最重要嗰個文件？先生，我呢邊嘅工作回訪啦，主要係針對翻你你知唔知道？你話俾我聽，你知唔知道先？我問你嘅嘢，你唔好岔開話題好唔好？你知就知，唔知就唔知。睇過就睇過，冇睇過就冇睇過，我唔 OK？咁先生呢邊你有冇睇過？睇你嘅附件未？未啊嘛，你連附件你都未睇過，你連個重點係乜嘢，我投訴嘅重點係乜嘢，你都唔知道嘅話，你覆我，你話同你無關，你話你處理唔到，我問你邊個負法律責任，你同我扯東扯西。先生，可能呢個需要同你解釋翻我呢邊。你唔好同我解釋啲冇無謂嘅嘢，你嗰啲程序上嘅話，你唔需要同我講，我問你嘅嘢，你就解釋呢樣嘢俾我聽。你而家你知唔知道？你哋而家泄密嘅呢樣嘢係泄咗啲咩嘢？你知唔知先？先生，你喺公單上記錄嘅內容已經係有記錄㗎啦。咁呢個係有。我問你打電話俾我，你有冇了解清楚整件事先？你有冇？就呢個投訴裏面嘅附件，你清唔清晰？邊個文件係同邊個文件係咩關係？你知唔知？你唔知，我而家可以話俾你知。你唔好同我講你程序上嘅嘢，你連工作嘅問題啦。你連呢啲附件你都冇睇到，你同我講，你連泄密泄咗邊部分密你都唔知，係咪先？你仲要問我泄咗咩密？咁你係咪真係唔知先？如果你唔知嘅話，我而家就話俾你知，我唔 OK？所以我問你，你到底你知定唔知？你唔好唔出聲，知就知，唔知就唔知，又唔係打你一身係嘛？你知嘅話你就話俾我聽係大概係邊個文件？你話嗰啲文件裏面冇嘅，我就話俾你知，我唔 OK？先生，可否我呢邊先？你唔好可否，你就肯定就否咗噶啦，因為你而家係重大違法嘅嘢，你唔好話你可唔可否？你而家話俾我聽，你點樣去處理？如果你處理唔到嘅，就揾你領導。你唔好同我喺度遊花園，講埋晒啲無謂嘅嘢。你連嘅工作係一個登記受理平台，關於你係受理平台，但係你分擔出去㗎。需要由翻政府部門跟進處理。你分擔出去，點解你會將投訴呢條街道呢個區嘅嘢，你會發咗去俾呢條街呢個區嘅基層？你呢樣係瀆職嚟嘅喎，你呢樣嘢係瀆職嚟嘅。你平台嘅話，你係有義務去分擔。如果你唔清楚嘅話，你係有義務打電話嚟。你哋1、2、3、4、5輸單入去嗰度有提示㗎。如果案件複雜，1、2、3、4、5會打電話過嚟同投訴人核實。有㗎，唔係冇㗎。你都知道有9份附件，如果你唔清楚係邊份打邊份，邊樣講邊樣嘅，你係咪應該先打電話同我核實先？
你唔好話同你1、2、3、4、5完全無關，我哋唔關事。而家唔係你關唔關事，你而家唔係追究呢樣嘢嘅就，我追究你點樣攞翻件嘢，減少呢個泄密造成檢察院造成嗰個紀委哦，以後先生可辦唔可以案。俾我講幾句話？唔好你意思講嗰幾句話打斷你唔好講啦，你一係你揾你領導講，你係咪領導先？你唔係領導嘅話，我呢邊就你就揾你係負責領導嚟講。接電翻俾你唔好嘅呢個同我喺度工作人員，我哋喺度多工作人員都咁可以。樣轉嚟轉去，你唔好可唔可以？我就問你，你到底你知唔知道呢個附件嘅名？你睇唔睇到先？而家有睇到嘅，先生。有睇到啦嘛？嗯，咁你睇唔睇到一個叫關於海珠區多部門涉嫌系統性瀆職、互拋假公文、包庇重大違建、放任巨額非法斂財與電氣管網損毀聯合控告書啊？睇唔睇到啊？第25版有睇到㗎。有睇到啦嘛？咁你哋有冇點開嚟睇過啊？有冇先？先生你好啊你有定冇？你講你自己就得啦，你唔好講你同事。你而家你覆緊我，你有冇點開佢睇過先？先生有點開㗎。你有冇點開佢睇過？你唔好岔開話題，就係咁簡單。我就問你有冇睇過？冇睇過嘅話，你而家麻煩你點開佢睇一睇得唔得？我依家可以點開睇嘅，冇問題。你而家先開始點開睇啊嘛，你睇啦。咁先生呢邊再根據翻我哋你唔好根據咩嘢，你睇下呢份嘢寫嘅係乜嘢我哋嘅先。工作人員都係應當遵守保密嘅呢個制度，不得你知道有保密呢個制度就好啦。你知道有保密呢個制度就好啦。你將呢個保密嘅制度已經係爛咗噶啦。你知道有保密呢個制度就唔錯噶啦。你係必須要知道噶。呢個係基本嘅操守嚟嘅，1、2、3、4、5。係嘅。你知唔知已經造成幾惡劣嘅性質啦？你睇唔睇到第1頁就寫乜嘢噶？10個工單屬性，你對翻，你分開嗰6單，有邊個工單屬性係可以對得翻呢10個噶？就係咁簡單。消防安全係嚟 A03 最高級噶啦，安全生產類 A04又係最高級噶啦。管網危機、燃氣電力高危，呢個又係最高級噶啦。公共衛生違建緊急有冇？涉黑涉惡公安類有冇？你將違法建設類 B01啊，你都降級到最低啊，變成一個普通嘅違建案件啊！呢個係你平台嘅責任嚟噶。你點樣去嗱聲矯正呢個錯誤？唔係同我講你哋推卸呢個責任啊！你想我唔追究你哋責任咁深嘅話，你應該係嗱聲將該俾紀委嘅紀委，該轉出去嘅轉出去，唔好再同我講唔關你哋事啊！呢樣嘢唔係話唔關你哋事嘅問題啊！你睇政務公開、程序違法審查呢樣嘢要咗噶，政務公開。你嗰個辦案日誌啊，嗰啲嘢你唔俾翻我？呢啲你如果係針對翻呢個，我唔係針對邊個工單嘅，我而家係指你哋而家個工單嚴重已經違規噶啦。你哋呢個派單係嚴重違規，唔係叫我撤單啊！而家撤唔撤單有乜作用啊？撤單佢睇唔到咩？72個鐘頭。本身啊，你一發落去啊，我即刻就回覆咗你噶啦。你哋都唔即刻去制止，你哋都唔即刻去處理。而家72個鐘頭後打電話嚟，就係叫我撤銷呢份單。啊，如果你怕你俾人哋報復，我已經投訴咗佢3年幾啦。你話我仲怕唔怕俾佢報復啊？呢個唔係話揀，呢個唔係我怕唔怕死嘅問題啊，係你哋已經違規操作嘅問題啊！你點樣去矯正啊？你矯唔矯正到？如果你矯正唔到嘅話，你就揾你領導嚟聽呢個電話，好唔好？
先生你好，我哋呢邊我幾咧，無時都好，論係你唔好領導定係我再加呢邊，呢啲嘢，你同我講實際嘅嘢，好，唔好你唔意思好再好啊，唔好？好，唔好意思，我呢個用詞用得唔好啊，唔好意思。咁我呢邊嘅話呢，係針對翻你當時喺工單中呢個攔截嘅呢個情況，作出呢個回電俾你。咁如果你表示呢個工單唔需要撤單，按呢個職能流轉進行呢個唔係我呢轉派嘅個職能情況下呢，流轉，我冇話過可以按呢個職能流轉。你有冇睇？你有冇睇？你有冇睇嗰個切？哦，咁先生係咁嘅，需要同你講翻，我哋熱線係會根據翻呢個職能分工去你係將呢個工單轉派到你對應喺嗰度單位跟覆翻我，進嘅。你書面覆翻我，抌翻個章，你寄嚟俾我，書面覆翻我呢樣嘢。你話你哋唔先生你撤單，好，一定要咁樣流唔好意思，我就重轉，複咗呢句話。唔存在泄密呢啲情況，你就咁樣覆我，明唔明白個要求按照我哋熱？線管理辦法第明唔明白個25要條啦，求？我哋係本身應當係你嚴格唔好遵守你唔好理保密制度。你熱線點個樣，你熱線點個操作係你哋嘅安排，你可以咁樣寫，但係我嘅要求係要你哋咁收翻呢前邊關啲單，於發翻去紀委，你哋做唔做到？做唔？你話唔關你哋事，唔關你哋事，紀委唔喺我哋呢邊嘅渠道你嘅，可以將呢啲，建議你向12388你唔好建議我，你唔使建議我啦。而家我同你講你哋嘅錯，你哋要做乜啫？你唔使你建議我去打12388。你話你書面答覆翻我，點解會造成咁嘅現象？你唔好簡單咩屬地管理咩性呢樣嘢係已經係26次噶啦，你哋已經係廣州係破咗紀錄噶啦，冇一個可以超過100幾200份單26次吧，最犀利嗰51次啫，我見到。哦，咁先生，我同你確認下你要反映嘅內容啊，你就針對翻現時嘅呢個原始工單，我讀下個編號01260525121907801010061010呢個冇後邊06嘅，就報到010呢個工你睇下你單編號。你記都記唔清啊，已經。你真係記唔清揾我係唔讀你唔好意思領導嚟講啊呢樣嘢。你哋領導嘅投訴電話好咩好係幾多啊？你哋有內部跟進㗎呢樣嘢，內部投訴。唔係啊，先生，等一陣我幫你登記嘅就係俾翻我你哋唔使幫我登記，你有內部嘅投訴㗎，有向上嘅投訴渠道㗎。你點解唔方便話俾我聽啊？你係需要我哋呢邊嘅值班班長同你溝通，定係點嘅意思？你哋而家最高嘅，你揾到邊級嘅領導啊？值班班長冇啦，已經係我嘅領導啦，先生。佢梗係你嘅領導啦，你連班長都唔係嘅話，你起碼揾佢哋過嚟聽電話啦。你一早就應該揾佢過嚟聽電話啦。唔係如果處理咁嘅問題，我呢邊嘅工作你係揾佢唔到定點先？解答到你嘅問題啊！你而家你覺得你解答咗我啲咩問題先？你覺得解答咗邊個問題先？都係同我嘅工作係一樣嘅流程㗎。你唔好理佢同你嘅工作一樣嘅流程，你處理唔到嘅，而家我揾你嘅值班領導，你係咪應該揾佢過嚟傾先？佢係唔俾你定係點先？唔係咁。有呢個要求嘅話，你係咪應該你去揾佢先？溝通嘅冇問題，我會幫你上報㗎。首先你需要你唔好理你而家揾唔揾到佢？我問你，你唔係上報，你知唔知你再上報嘅話，你拖幾耐時間啊？呢單嘢已經過咗72個鐘㗎啦，你上報完再上報，你諗住拖幾多個鐘先去回收呢份單啊？我係叫你處理好呢件事啊，唔係話我撤單啊，我冇一路，我可以明確同你講，一路由始至終，我冇叫你撤過任何一張單，你唔好歪解我嘅意思，你而家就係同我講，你一係撤單，一係就按呢個流程走，你呢個流程係有問題，你又唔肯去回收翻呢啲單，造成泄密，咁呢個責任你唔係即刻你揾你嘅領導嚟解釋，你又解釋唔到，你仲要去上報，仲要去成，你領導而家係唔喺你附近定係點先？定係一定要經過上報呢個流程，過1日、2日、3日、7日先至覆？
咁我先確認翻，你等陣需要我你哋確認嘅嘢我話俾你聽溝通。你確認嘅嘢，我而家讀一次俾你聽。如果你睇唔清嗰份投訴裡面寫嘅嘢，我就讀一次俾你聽。你今次你任何事你都冇做到，我嘅確認就係咁啦。你所有嘅嘢都係無效嘅。你而家所有同我講嘅嘢，如果你話要我確認你做咗乜，我就將嗰篇嘢讀一次俾你聽，得唔得啊？30頁紙。先生係咁嘅，咁我呢邊幫你去上報俾班長嗰邊去同你溝通，咁我都要同佢講翻，你大概需要同你解釋啊，或者要講翻你啲咩內容俾翻你㗎嘛，係咪？將成份嘢俾佢睇，佢就睇得明啦。冇理由咁都睇唔明啩？有先生呢個1000個字，係為咗有1000節省個字返我哋嘅嘅主溝通題，嘅內容。係骨幹，有一份追責法律聲明，有一份投訴嘅主件，有一份導讀文件，咁清晰嘅嘢都解釋唔清楚你。先生，我需要向你解釋嘅係，你唔好同我解釋啦，係針對工單你話俾我聽，職能部門跟進你唔需要同我解釋，我唔接受你任何嘅解釋，明白未？你呢啲解釋我係完全唔接受嘅。首先我係唔接受你嘅呢啲所謂嘅解釋。你點樣去審單？你點樣去成？你同我講呢啲咁所謂嘅程序嘅套話，我仲清楚過你。人哋一早就同我講咗啦，你一定會係咁樣講噶啦。呢啲係法內屬地嘅，由屬地管理，唔關我哋事噶啦。咁屬地嘅話，你做乜嘢稀釋？你做咩要稀釋嘅嚴重性啊？喺平台你就肢解重要線索、惡意降格定性、縱容核心機密泄漏。你將嗰6份分單全部將你啱啱自己讀過嘅嗰個文件名，每一份分單發俾佢哋。你自己唔係未讀過噶啦，嗰個文件名，你記唔記得？唔記得你陣間睇下，記得。同你領導講，叫佢嗱嗱聲處理好呢件事。你唔好再同我耍呢啲咁嘅套路，我比你仲要熟。先生，係關於反映我哋1、2、3、4、5平台冇做呢個提級處理、分級冇做提級處理、分單處理，以及人為肢解重案線索。聽住，人為肢解重案線索啊，惡意降格定性啊，縱容核心機密泄漏啊，嚴重累積欺詐。唔好同我簡化，再簡化呢啲咁嘅指控啊！冇提及係你哋嘅處理問題咋？你今次嘅問題係人為肢解重案線索啊，惡意降格定性啊，縱容核心機密泄漏啊！你今次嘅問題係呢個啊？先生你講人為肢解咩？人為肢解重要線索啊！嗰份法律聲明裏面第一段就有噶啦。仲有惡意降格定性啊！惡意降格定性。我已經講咗10次啦，你都唔知道我核心投訴係乜啦？縱容核心機密。縱容核心機密泄露啊！嚴重累積欺詐。仲有一個係時間倒掛。咁先生，其實你呢個反映嘅問題，我哋可以幫你登記翻俾我哋熱線跟進回覆翻你呢一個情況嘅，呢個處理過嘅。你一定要登記㗎，呢個你一定要書面回覆我㗎。好，咁我呢邊通話結束後會登記嘅。咁如果你需要書面回覆，我都幫你選擇呢個回覆方式。咁你需要郵寄嘅地址喺邊度㗎？廣州市海珠區。人口直街10至12號702，唔係12號702。人係單人旁一個2個人係咪？係。同投訴上面嗰個地址一樣噶啦。口係嘴巴嗰個口嗎？口到個口啊。先生，你個聯繫方式係唔變嘅，係咪？都係呢個138嗬。
係記翻姓周嘛。係你呢個內容我呢邊通話結束可以幫你針對翻呢個內容進行呢個投訴轉派嘅，俾翻我哋熱線去跟進你呢、一個啱啱提到嘅嗰幾點，人為肢解重要線索，嫌惡意降格定性。你講嘅惡意降格定性係咪即係指我哋將一個冇單將佢一個冇冇單拆開6個，而且將嗰6個以嗰個以稀釋咗佢個罪案成分，佢上面有寫㗎嗰幾份嘢，大佬，我冇理由而家我同你講，我又要打開每一份嚟睇，你哋到底你哋可唔可以先睇睇發上去嘅附件內容咧？你唔好淨係，先生，我前面其實你就算你睇嗰1000個字啊，都知道大概咩意思啦。你可唔可以再睇下啲附件咧？我懷疑你哋每次審單，你連附件你都冇睇㗎，嗰度已經係寫得清清楚楚，邊個文件係做乜嘢，邊個文件係做乜嘢㗎？你哋惡意將佢發咗6個單，發咗去基層，等佢可以有足夠嘅時間去銷毀呢啲證據，變更呢啲咁嘅嘢。雖然大部分佢係變唔到，拆唔到，但係你哋已經係存在咗呢樣嘢啊！如果再發生火燭嘅話，海珠區你哋都係同謀嚟㗎，你哋都係刑事罪㗎。而且我投訴嗰日啊，海珠區中大埔北市場啊，燒頭咗5點鐘就燒到夜晚半夜11點幾啦，新聞報導嘅時間嚟㗎，呢個係你哋接單，你哋仲可以咁兒戲，仲可以當冇回事，涉紅色消防重大利益嘅嘢。你可以隨便20幾次，佢可以將國家嘅強制標準。先生唔好意思啊，打斷一下先。咁我都係要先圍繞翻我本次回電翻俾你嘅一個最重要嘅工作，就係啱啱我唔係同你解釋咗嗰個工單，我哋只有正常嘅流轉同嗰個撤回㗎嘛。我知道啊，呢個你唔使解釋俾我聽啦，你流轉同撤回，我呢樣嘢我一早人哋就話俾我聽，你會用呢套咁嘅嘢同我講㗎啦。而且佢叫我同你講嘅呢啲嘢就係人哋切單嘅。你有冇權切單係你哋嘅問題，你哋點樣去解決呢件事？點樣一個滿意嘅答覆係你哋去處理？你嗱聲轉交俾你領導，佢領導你領導處理唔好嘅，你叫1、2、3、4、5督辦嗰邊嗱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你哋有協辦有成㗎，你哋會自己內部會追責，會有呢啲機制㗎。咁先生呢邊我就通話結束會反饋翻俾我哋熱線管理機構嗰邊去跟進翻你個工單一張冇單拆成多個子單，冇提及處理，人為肢解重要線索，惡意降級定性，縱容核心機密，呢啲行為存在縱容核心機密泄露，因為會流轉到全部嘅基層，咁本身你投訴嘅基層，咁佢呢個行為就會存在機密泄露，係咪呢個意思？咁然之後唔係呢個行為係咪存在機密泄露呢個意思？呢樣嘢，你哋如果覺得都冇呢個定性嘅，你哋可以咁樣覆我，係咪？你哋有你哋嘅標準㗎。呢個流程同標準必須要，仲有一樣嘢，我要同你講嘅就係好簡單嘅啫。你等等，我又要打開另外一個文件睇，呢樣嘢就係我俾街道嗰度㗎啦。上次拖完又拖，拖完又拖，你等2分鐘，你唔爭咗呢2分鐘啦。嗰條友叫咩名啊？最後鄭重聲明，嚴格按照法定辦結程序，以官方書面形式予以實質性答覆。本人拒絕任何程序化、無效化、口頭扯皮。案件嘅處理過程與結案報告必須符合政務公開規範，經得起上級監察與法紀審核。言盡於此，睇你哋實際行動。OK 未？
先生，你係如果唔將呢句 OK 嘅要我話，寫喺張單你到陣上邊定？時遲啲嗰度有我嗰個，你哋都有錄音㗎，你將個錄音發翻俾係啊。你領導聽就係啦。如果冇嘅話，你去網上嗰度有個微博地址啊，我到陣時發上去啊，我錄咗音嘅。先生，呢邊我嘅工作已經記錄完㗎啦，咁就我呢邊班長就無需再為你跟進嘛，因為我已經受理咗你嘅內容啦。你跟唔跟進係咁然之後我你會將呢個唔需要同我講，內容俾翻你哋預算跟唔跟進？機構，跟住預算機反正你哋構會針對翻你個我內容作針對嘅係1、2、3、出回覆。4、5，唔係針對你，明白未？明白。你明白。咁呢邊代表1、2、就3、4、5覆咗呢樣嘢，1、2、3、4、5係係未辦完嘅。你話翻俾佢咁後期聽，佢揾第二個覆，另外一回事。OK，咁呢邊會交由翻熱線平台嗰邊去嗯跟進翻。嗯咁就係你嘅接聽。嗯，再見。係咁，拜拜。